上全運咯，我係想趁自己仲有呢個能力啦，咁就代表香港咯。同埋想見識下國內嘅水平係點樣。大家都係諗住開開心心踢場波，咁我覺得贏咗呢個冠軍好開心啊！大家都要多謝教練俾機會啊！我哋嘅教練呢度，呢兩個。期望就係睇下我哋可以靠我哋嘅活力啦，或者我哋香港嘅精神，睇下可以行到幾遠啦。都有啲興奮嘅，因為始終係代表香港啦，係咪？同埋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對手，即係唔知對面其他隊伍嘅實力係點咯。所以都有啲興奮嘅。七人球隊內地就冇乜認識嘅，咁就不過可以同內地嘅對手即係競爭啦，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好有挑戰，同埋可以感受到唔同嘅地方嘅文化，我覺得係應該都幾 memorable 嘅。我要上全運，我要上全運，我要上全運。